Hello，我隔離係今日咧玩緊高人打啊！係啊，咁我哋而家已經玩緊咧多一集我哋 show 下你我哋嗰啲garden 啊。咁我做翻介紹佢哋個名先啦。咁呢個咧，呢個唔知咩 bra 888咧，係嗰個乜嘢嗰個 Fred 係咪啊？係咪？係我細佬嚟嘅。係啊，係咁呢個就係 Matthew 啊，就係雲圈情啊！死啦！我要種 watermelon，我要 wet watermelon。OK， 你去種啦你。咁所以咧係咧，等下先。嗰個 watermelon 去咗邊？我cannot see 啊！揾唔到啊！咁多 turban 嘅你？哦，乜嘢嚟嘅呢個？呢個係 Easter egg 㗎。我冇，我可唔可以俾我？OK，但係我揾埋個 watermelon 先，我完全揾唔到 watermelon 喺邊啊！我有 watermelon，我有 watermelon seed 啊！我揾咗 watermelon seed，我買咗2個㗎。你撳 water？係喎。得啦，我去擺翻好先。有 seed 添，快啲去咗睇先喎。好多人啊！點解又係呢啲嘅？冇人要生氣了。冇人要啦，拜拜。我去翻條啱嘅 garden。Yeah， the garden。Where's your garden？ 我 speed。我拎。唔係你。唔係啊！我拎到個。俾人出。我拎到個徽章叫乜嘢咧？哇！呢個有一個大嘅water coconut， 你 collect 咗佢。你話呢個係咪你嘅？係。第一個好大嘅 coconut 喺呢一度啊！你攞咗佢，如果唔係嘅話，人哋會攞走噶。但係呢個視況，你喺呢個 server 好似冇乜人有 money， 所以應該係 OK 嘅。點解呢個人咧成日都俾嗰啲嘢嘅？嚇？唔好俾翻個佢樹嚟。你唔好理佢，可能咧佢係想 show off 佢好有錢。好似阿黃飛人咁樣咯。係咯。咪係咯，黃飛人。係咯，你覺得好啱啊 Matthew。我啲 watermelon 都係冇 wet 到。我有高達啊！嚇？佢知啊！我 by the way 咧A 咧呢個又係我細佬咧，清明咧黃飛人。係啊，黃飛人。我送個 Easter egg 俾你啊！我俾呢個高登 coco。高登 coco 咧？係啊。呢個 coconut。咁而家後面有個 show off 嘅人喺後面，要小心啲啊 ！Thank you。等陣，呢個唔係你嘅喎，呢個係另外一個人嘅喎。Oh my god！我唔小心收咗 show off 嘅人，俾多個 Easter egg 你。我 move。我睇下啲 seat 有冇啲新。Easter egg 點解呢個 Easter egg 咁細啊？2 kg 咁細。唔係喎，但係係咯，2 kg 唔應該好重嘅咩？咪咯。有啲唔 make sense 喎。Roblox 有時都係唔 make sense 啦。係咯，成日都唔 make sense 嘅。啲 game 咧，啲人咧唔中意 make sense 噶。好似咧之前我 rain 咗有 snow 啦，跟住有個 frozen mango 啦，跟住咁新嘅咧都唔 melt 噶。係咯。呢個根本就係，我啲 watermelon 有冇 wet 啊？好似冇喎。Oh no! Oh no! So upset. 我有 watermelon， 我又要 watermelon 啊！你有冇一個 watermelon 7 kg 噶？其實我好似有啊，我有呢個 watermelon 係 wet 嘅喎，原來。Oh my gosh！ 咁 happy？ 我唔係拎咗個 watermelon 嘅咩？冇咩？喂，我睇下你個。watermelon 無端端變咗 frozen 啊！唔知點解。你過嚟啊！俾你啊！俾你攞下呢個 coconut，今日人哋會攞手噶，一個咁大嗰個 coconut。你要唔要啊？
我唔要我 OK， watermelon。我俾 watermelon 你。唔該。好 happy 啊！我哋兩個一齊可以做咗好任務。我 love 咗 coconut 先，我行錯路啊！一個 Lucas 同佢哋講啦。咩啊？講啦。個 show off 咧俾咗一個咧 Lotus fruit 咧好差，我咧想打死佢咧，跟住 ban 佢，但係我唔可以啊。fact 啊，係 fact 嚟啊！嗰個 food 我都好似冇見過。我嚇死我，以為又要 wet watermelon，然後我睇錯咗。而家要 wet pumpkin 喎。我睇下有冇 wet pumpkin 先啊。Oh my god！ 我有 pumpkin， 唔係我冇 pumpkin， 我有冇 pumpkin 啊？我冇。有冇人 Please， 我想睇有冇 pumpkin。 ？OK， 我要 wet， 熱咯。我要 wet。我種嗰個pumpkin seed， 跟住睇下陣間俾唔俾到你好嘛？ OK， 我要 wet 可能要等呢佢 rainy 先。係啊，我而家擺一個，因為我有4個。哦。我竟然冇 save 低啊 Please basic seed please 好嘛？Please 好嘅。Travelling shop 係咩嚟啊？我唔知喎。What is travelling shop 係乜鬼嘢嚟㗎？邊度嚟嘅 travelling shop？好似冇喎。點解嗰啲 seed 又係呢啲嘅？啊，有個 pumpkin。我同人哋講先啦。What is What is travelling shop？ What is travelling？ 我哋條片仲有1分鐘就8分鐘啦。OK， 好，可以。準備要結尾啦。希望順利。同埋咧如果你哋想要咧多一個 video 咧，你 comment 咗咧就可以咧，我哋可能可以一齊咧再玩多一次。係，如果你哋想睇嘅話。係啊，加埋咧，如果你想個 show off 死咧，咁咧 like and subscribe。你咁樣會唔會俾人 ban？Oh my gosh！ 嗰個 show off 可能會睇到我哋嘅咩，所以我哋要小心啲。係，陣間佢可能會嘟咗我哋。我哋 trans， 跟住佢應該唔係我嘅。Sorry， 我唔係 meant 㗎。佢應該係，佢應該唔係我嘅 subscriber。希望唔係啦。希望唔係啦，咁我就會冇咗個 subscribe。So sad。我要一個 pumpkin at least 8 kg 啊。我有啊。咁我有個10 kg。咁我哋做咗結尾先啦。好啊。咁呢？咁如果你哋中意呢條片嘅話，記得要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如果你哋想睇到續集嘅話呢，就要撳一個小鈴鐺，咁樣可以接收到我哋嘅消息。仲有，如果可以講咩呢？如果你哋要如果你想要咧如果你想要再睇 part 2嘅話咧，我哋咧差唔多都會大約咧即係咧next week 都會拍嘅，可能係咁，但係我哋要睇下你哋嘅 like 有冇超過5個 like 啦，因為我個頻道都收視都唔係好多，希望可以有超過5個。10個啦。咁呢條片就完啦，拜拜。拜。拜拜。